大家好，我係嘉和老師。今日咧用2分鐘幫大家溫好襯托，記住個口訣咧，考試最安樂啦。好啦，第一樣嘢咧，我哋講襯托。襯托咧，如果我哋呢個古文嘅術語叫借賓襯主，簡單嚟講，借用其他嘅事物咧，即係賓啦，襯托本係主啦。咁啊，其實大家記住嘅關係咧，係一個主客嘅關係嚟嘅喎。好啦，有個口訣幫大家記嘅，就記住借賓襯主顯特質，借賓襯主顯特質，用個賓好似伴娘配住個主新娘咧睇到佢嗰種更加純潔美麗嘅特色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有正襯同埋反襯喎。正襯就係用事物相近嘅即係相近嘅嘢咧加強佢嘅，譬如用最強嘅襯托最強。咁點樣記正襯啊？好簡單嚟講。我哋記住星爺講嘅喺一個唐伯虎點秋香話，強中自有強中手，一山還有一山高咁你就容易記啦。正襯嘅例子，譬如我哋用李白嘅送汪倫，佢話桃花潭水深千尺，不及汪倫送我情嗱，其實大家知道桃花潭水深有1000尺咁深，但汪倫送我嘅情誼比佢更深，係嘛？個賓襯托個主。個特質就係深嗱，咁你就好容易記三部曲記得咧，就好容易入腦啦。咁咩叫反襯咧？嗱，反襯你睇係咪？如果你睇下呢張相就好清楚，一目了然啦。將美嘅襯托醜嘅，哇，醜嘅就突然突出咗鞏俐嘅美係嘛？惡嘅就襯托善嘅。嗱，譬如我哋舉例子，王籍嘅詩佢話：蟬素林月靜，鳥鳴山近幽。咁樣點樣解啊？嗱，其實呢個大家記住嗰個方程式係咁喎。人咧能聽到蟬嘅聲音，係嘛？蟬嘅聲，因為嗰個樹林嘅，我哋咪寫個樹林整體啊嘛，冇其他人同動物就突顯咗佢嘅幽靜一樣係嘛？鳥冇鳥聲，鳥出人聲音嘛，係嘛？係鳥聲音唔係好大，但係喺青山當中冇其他動物，咁就更加突顯咗嗰個山嘅靜係嘛？咁呢個就反襯啦。借住賓即係借賓去襯主，但係出咗佢嘅特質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順便溫習下咩叫對比啦。對比就係兩個相反嘅事咧，並列一起做一個對照。並列關係裏邊，譬如我哋好熟嘅《論語》嘅君子坦蕩蕩，小人長戚戚。嗱，兩個係並列無分高下嘅。咁如果大家啱啱記住咧，就會容易記，考試就會攞到成績噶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段片，俾個一字我。如果有問題咧，再同我聯絡。希望咧大家幫到大家攞試考試更加好，攞到5星星。拜拜。